好，介紹翻海康呢款新出嘅人面指紋機，同埋做埋 intercom 嘅。咁就功能有拍卡，可以拍卡，可以入密碼啊，亦都可以用 QR code 藍牙。咁啊做埋 intercom 就可以。咁 intercom 方面就可以用翻呢啲室內 mon 同埋嗰個手機 Apps 都可以做到個呼叫。咁如果呼叫方面咧，佢可以揀翻嗰個，因為而家 set 咗一部機，咁你可以見得到佢，就有 call 通啊、對講啊，同埋開門。咁轉頭再研究。咁語音方面咧，如果因為而家係 set 咗中文啊，咁佢會講呢個普通話。咁如果 set 翻轉翻做英文咧，就可以出翻英文嘅。咁設定方面咧，就入 menu。hold 住畫面，見到有個手指出現嘅，咁就跟住撥一撥佢，就入密碼啦。咁呢部機 set 咗個 default 嘅密碼嘅。咁就呢個密碼就係你開機嗰陣時咧嗰個密碼，或者入翻去嗰個 user 咧呢個人員管理呢度。咁我 set 咗一個 user，咁可以改翻做管理員咧，就係呢個管理員咧就可以有權限咧入去呢個 menu 度 setting 嘅。咁亦都可以喺呢度咧加卡啦，俾翻個名佢啊咁樣。咁我而家出翻嚟先。咁呢度呢方面嘅設定咧，就呢個就係 set 人面啦。咁你都可以防戴口罩都可以影得到嘅。咁啊對比同埋。set 翻個人面咧，佢距離幾多啊？唔會話有人行過啊，都會開得到門咯。咁有呢個網絡設定。咁而家嘅做法咧就現場冇駁線嘅，咁亦都要靠個APM 射啲 WiFi 出嚟。咁而家嗰個溝通咧其實係用緊 WiFi 連接㗎，咁啊冇駁 LAN 線，見到冇駁 LAN 線，淨係純粹俾電嘅啫。咁呢邊嗰個 mon 都係冇駁 LAN 線，純粹係俾電12W，其他線係冇駁到。咁亦都可以插有線嘅，亦行 PoE 都得嘅。咁就入咗去之後，嗰個 setting 咧操作都簡單嘅。咁啊，呢啲係 set 翻啲時間各樣嘢啦。咁如果需要密碼開門嘅話咧，就可以喺呢度。呢個係嗰個變更裝置密碼嚟，呢個關嘅裝置密碼。咁 set 完之後就可以出翻去。咁開門嘅時候就撳一撳呢個門鐘。咁呢邊咧嗰個門口機咧會響。啱嘅時候就對講完之後就可以撳翻呢個開門掣啦，開門。門開着。咁啊聽到 relay 條嘅開門。